今次嚟咗少量，有幾條我哋之前呢係未接觸過嘅呢個產區，但係佢都係嚟自越南嘅。越南嘅沉香呢，我現成存貨裏邊有惠安啦、芽莊嘅沉香都有嘅。眼前呢4條呢，就完全另外一個地區嘅，係一個名勝可以去旅遊去玩嘅一個地方。富國島，越南富國島啊！呢4條呢都係屬於奇玉流巴，即係旗艦級別嘅流巴，係野生料。流巴呢，我而家攞咗一粒出嚟啦。呢粒流巴呢，就係唔係越南嘅，嚟自海南嘅旗艦流巴，一粒做咗吊嘴啦，就冇打磨做圓珠嘅。但係呢，眼前呢4條呢，就打磨咗做圓珠嘅。每一粒流巴呢，慢慢磨啦，磨咗做一粒圓珠啦。所以每一條流巴呢，每一條手鏈呢，呢個流巴手鏈呢，就其實就由好多粒流巴咁樣穿成一條嘅。因為流巴有陣時都唔會好大粒嘅，唔會好大嚿嘅。有陣時好似而家咁一粒，呢個 size 淨係做到一粒嘅啫。其他磨完出嚟咧都變咗碎料，碎料咧可能會攞咗去磨粉啊，或者愛嚟做香薰料啊、上爐嗰啲料咁樣啦。所以都做完都係幾嘥料嘅。流巴咧值得收藏、值得擁有嘅。如果中意沉香嘅朋友啊，點解咧？流巴咧係野生料嘅象徵，種植培植嘅沉香咧係種唔出流巴嘅。流巴係咩嚟嘅咧？流巴咧正正係嗰棵樹咧傷口嘅位置。樹咧同人一樣啦，佢受咗傷咧會流血嘅。我哋人咧會流血，流啲紅色嘅血，但樹咧好似沉香啊，佢會流一種香油、樹油，有香味嘅油，混和咗佢嘅細菌啦，同埋嗰棵樹啦，跟住咧慢慢經過日積月累啦，越嚟越濃啦，同埋咧環境嘅因素影響咧，每一棵樹出嚟嘅油咧結油出嚟之後嘅味道都唔同。亦都相等於琥珀蜜蠟咁樣，琥珀蜜蠟咧嗰一類嘅樹木咧滲出嚟咧，佢唔係樹油，係樹枝，好似樹膠咁樣嘅滲出嚟啲樹膠黏液嘅，黏黏地黐立立嘅，保護住封住個傷口，免除啲細菌咧繼續感染或者令到棵樹咧繼續惡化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傷口嘅位置咧會比較集中啲油分或者樹枝位置，所以耐咗乾咗之後咧會特別硬身，密度會高啲嘅。流巴就係個傷口位置，即係等於我哋人類個傷口咧，啲血流咗出嚟咧，乾咗之後咧，咪結咗一塊焦嘅，就係嗰塊焦。流巴就係嗰個位置，所以相對嚟講咧係比較珍貴啲嘅，同埋真係就係唔知咁嘅野生先至有嘅，人工培植係種唔到嘅，因為人工培植咧佢嗰個令到佢結油嗰個方式咧，同野生料佢結油嘅時候咧個原因有啲唔一樣嘅，有啲唔同嘅。淨係猛咁令到佢出油，係啦，用啲手段令到佢出油。但係培植嗰啲咧就野生嗰啲又唔同嘅，野生嗰啲其實嚟得好自然嘅，咁樣唔同，即係總之唔一樣咯。所以好多時咧，你如果知道嗰粒係流巴嘅話，成粒流巴嘅話咧，其實都已經代表咗呢一件流巴咧係野生料嘅，人工種植唔到嘅。呢條咧就係1.1意思，我哋即係11mm。11mm 嘅富國島奇玉旗艦級別嘅流巴，呢一條咧沉水級別嘅係豐富嘅花香味，因為野生嘅緣故啦，佢嘅香味咧就唔及得培植料咧，哇咁濃郁嘅，一拎上手好撲鼻而嚟嘅啲香味。野生料唔會嘅，野生料咧會內斂啲、低調啲、淡少少，有啲咧好淡嘅，淡得嚟咧，你慢慢培養佢、盤佢，佢受你嘅手溫度令到佢個香味咧濃啲，釋放出嚟。尤其是流巴咧，更加係需要多盤嘅。我自己經驗嚟講咧，好似呢啲流巴咧，或者我之前存貨嗰啲流巴咧，都係要盤佢出味嘅，養佢出味嘅。一嚟咧初頭係冇乜味道嘅，好淡嘅，嫌棄佢嘅，搞錯冇味嘅。但係盤下養下佢，啲味咧就會越嚟越濃，同埋會變化嘅。佢個變化層次係幾豐富，同埋會有驚喜嘅。同埋更加真係嘅，你多啲帶佢咧，啲味咧係越嚟越香嘅，越嚟越香嘅。但係你擺低佢唔帶佢一段時間咧，佢又淡翻嘅。流巴咧，佢個密度相對比其他品種嘅沉香咧實啲，密度高啲，硬淨啲。當佢盤佢嘅時候咧，你盤耐咗咧，會感覺到好似有多少少油黏黏咁感覺，輕微咧唔會好濃嘅。同埋咧，你亦都再聞下佢。啲味咧係濃咗嘅，呢條係花味。我想介紹呢一條，呢條係應該0.6mm 唔係6mm，我睇下先。7啊，呢條7mm啊，
7.3添啊！呢個7.3mm、7.2至7.3mm嘅一條，我睇下先啊。哦，係啦，一樣啊。不過呢條咧個味好得意嘅，呢條咧而家我初聞佢咧，佢係普洱茶葉嗰啲茶葉餅啊，嗰啲味嚟嘅，好得意嘅。養下佢啦，因為佢哋都係流巴啊，熟巴咧我經驗係要盤要養嘅，養下佢可能下個星期再開蓋攞翻出嚟聞咧，又會有啲果皮啊或者花香味出咗嚟都唔出奇啊，所以好得意嘅。不過暫時咧呢條咧我盤咗一陣，佢啲普洱味咧係越濃咗。初頭係好似一堆好散裝嗰啲普洱茶葉散收收淡啲嘅味道，而家盤咗佢之後咧，佢嘅普洱茶葉味咧係明顯豐厚咗嘅。呢個都幾得意嘅。咁暫時普洱茶葉味嘅我都遇到呢一條啦。呢之前我遇到嘅流巴咧都係果皮味啦、花味啦。有一條咧賣咗嘅嫁咗人嘅，嗰條係令我係好深刻印象嘅，因為嗰一條咧係大樹菠蘿味。我依稀而家仲係好記得嗰種味，同埋好掛住嗰一條，因為好特別嘅，我真係揾唔到第二條再係有大樹菠蘿嘅味道。其實我都喺度念念不忘，深深掛住佢啊！因為嗰種大樹菠蘿味真係好濃、好獨特、好香。但係佢未盤出大樹菠蘿味之前呢，佢係完全冇味喎。所以流巴係好有驚喜嘅，真係好似開盲盒咁樣嘅。呢條會盤出咩味呢？咁樣真係好過癮嘅，所以要養咯。呢一條呢就好都係富國島嘅奇玉流巴，呢條咧就上到9mm嘅啦，9mm。呢條咧就又完全另外一種香味喎。呢條就香味比較濃，有少少類似香水百合嘅花香味，但冇香水百合嗰種咁濃，淡啲，清少少，係啦。但係相比起眼前另外呢3條比較咧，佢係最濃郁，香味最濃嗰條。係好驚喜嘅，呢條啊唔使點盤啦，啲花味已經出咗嚟啦。可能喺工廠度打磨嘅時候，可能經過有人盤過佢唔出奇啦，所以啲味已經係嚟到已經係好濃。呢條咧就需要盤啦，需要盤啦。呢一條咧有少少似係呢個茶葉味，普洱茶葉味，但係就比呢條略為少少淡，略為淡啲啦。所以呢條咧都係我日日返工都會得閒攞出嚟盤下佢。係啦，盤到佢變化，從盤到變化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又可以上嚟感受下。到時如果你哋上嚟聞佢嘅時候，香味可能同我而家形容嘅可能會有變化，會有唔同，因為佢哋真係會喺度變嘅。有啲味係會有層次喺度變嘅。同埋咧，確實咧，沉香咧，佢嘅香味咧，因應住環境嘅溫度咧，你身體嘅溫度啦，即係如果你身體夠熱嘅，氣場強、熱體溫熱啲咧，佢嘅香味咧係濃啲嘅。同埋係明顯香啲嘅。如果你去到外國啊，冰天雪地咁帶住條沉香咧，佢係內收啲味收翻落自己身體裏邊。你聞佢咧，覺得佢冇味嘅，係好受溫度去影響嘅。即係所以咧個意思即係話，好似啲香薰料咁樣咧，呢啲沉香薰料咧，擺喺個香爐加熱，令到啲油出嘅意思動作其實一樣嘅。但係而家我哋帶上身度咧，梗係唔係下邊揾個火爐加熱啦，靠你自己身體嘅溫度、氣場。俾熱能佢，令到嗰個味道發揮。咁當然啦，同你真係上個熱爐火爐下邊去熱佢嗰個氣味，梗係冇咁濃噶啦，因為火係火啊嘛。你身唔會有個火嘅熱咁誇張咁熱噶嘛，所以係會溫和啲嘅，戴喺手度係會溫和啲嘅。好啦，今日咧就介紹富國島4條，都係由流巴結啊，一粒粒流巴結咧打磨，逐粒打磨而成嘅，係珍貴嘅，值得擁有、值得收藏嘅一款。